問下你啲行內嘅術語啦，接體係咩意思啊？接體即係代表你當日去殮房嗰度接先人去殯儀館。過境呢？過境即係一個殯儀館嘅一個簡短啲嘅儀式。土工土工即係我哋以前俗稱嘅仵作啦，咁佢哋負責會去搬運先人嘅遺體啊，或者可能有陣時會同佢哋化埋妝，跟住同佢哋着壽衣。咁你係邊個？我係行街，行街即係一個殯儀策劃員。各位讀者大家好，我係阿毛，咁我係一個殯儀策劃員。一直唔相信生死輪迴思想嘅阿毛，以前從來冇諗過自己會成為一個行街，但當年失去至親，望住當時幫佢哋嘅殯儀策劃員，就好似迷失中揾到一絲曙光，亦開啟咗佢嘅殯儀之路。點解會有呢個聯繫發生咗？因為以前其實一直都係屋企家族生意咁樣，咁我爸爸做工程嘅，其實工程係佢嘅所有，可以咁樣講。喺佢走咗之後，我覺得即係時候要行自己人生嘅一個新嘅 chapter 出嚟咯，而唔係再去跟翻住佢所講嘅一句我想子承父業咁樣。咁直至真係接觸到呢行嘅時候，就係我自己爸爸出殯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六神無主啦，可以話。咁就發現咗原來我哋就咁揾個行街去幫手，咁佢就會幫我哋搞晒所有文件啊、訂路啊、安排場地啊，跟住之後安排埋靈車啊。咁嗰陣時我就喺度諗緊，原來呢行可以做到咁多嘢去幫到人。咁所以我就叩門揾師傅咁樣。我想要嘅人生係我想去幫到人，同時我可以食到飯。入行係想幫人，呢一個大家都聽到耳熟能詳嘅原因下，阿毛亦直認不諱，佢都係要開飯。但賺錢同時幫人，亦都係幫緊當日失去爸爸、彷徨無助嘅自己。可以幫到人喺佢最低落、最唔知點樣做嘅時候，我可以好似開盞燈俾佢，同佢照住條路俾佢行，或者帶佢一齊去行。簡單啲講一句就係人情味咯。因為你嘅職業咧，你成日都會去唔同嘅喪禮啦，你會唔會有種麻木嘅感覺？又或者曾經有一刻幻想，如果入面嗰個係我嘅身邊人，或者我認識嘅人，即係你會唔會有呢一種幻想？啱入行嘅時候，其實我爸爸走我冇耐，嗰陣時係真係有，成日都幻想住，好似有幻覺咁樣，直情係瞓喺棺木入面嗰位先人係我老豆咁樣，我就會忍唔住喺靈寢室入面就流咗兩行淚咁樣。但係去到後尾我就知道，真係冇啦，過咗去就算啦呢啲嘢。知道自己如果下一個係我媽或者我老婆嘅話，或者我家姐嘅話，咁我知道自己我 handle 唔到呢啲嘢，即係我都係一個人，我唔係一個超人。對中國人而言，除咗婚禮，喪禮就係另外一場人生大事。我會形容佢為一個 DSE 放榜咁樣咯，因為你之後去到另一個世界，或者你去輪迴嗰啲咁嘅嘢，係好似你入大學咁咯。你人生嘅另一段，咁你之後就會睇到你個成績單係點樣咯，啲屋企人點樣去表達佢哋嘅情緒，啲親友嘅感覺係點樣，全部都可以一日喺靈堂上面睇到。你有冇幻想過自己嘅喪禮會係點啊？我幻想自己嘅喪禮就係一個好簡單嘅演出，最好咩人都唔好叫過嚟，唔好俾人知道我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。
最主要就係我唔想知自己嘅成績去到邊。好多行內人士都會好忌諱做小朋友生意，或者係因為嗰份看不見嘅傳統，又或者係一種說不出嘅心酸。我第一單嘅時候就係做個小朋友，幾多歲我真係唔記得咗，但係佢應該去唔到我條腰嘅高度。一開頭未入到去靈診室嗰度見到小朋友嘅遺體嗰陣時，我都冇咁大感覺。咁係見到啲親友啊，爸爸媽媽，即係傷心到絕望咁樣，喊得好犀利。咁嗰陣時我都未覺得有啲咩，直至去到我見到個遺體嘅時候啦，真係震驚，即係企咗喺度唔知點樣，即係我知要點樣做，但係我企咗喺度完全唔知點樣做，即係冇諗過生命就係咁脆弱咯。咁之後直到去到追思會嗰度，爸爸媽媽發表佢哋一啲嘅感詞嘅時候，咁在場所有人都喊 ，even 我啲同事我望到佢哋都喺度喊緊。咁我嗰陣時師傅同我講聲話，其實係冇問題嘅，表達自己嘅感情出嚟，因為人始終都係一個有感情嘅動物。如果我哋做呢行做到好似扼殺咗自己嘅感情嘅時候，咁你就唔再應該喺呢行度留喺度。咁你覺得而家入咗行啦，你真係幫到人幾多呢？我會覺得我幫嘅永遠都唔會夠，但係其實喺家屬口中聽到同我講一句話唔該晒，或者話真係好彩有你哋幫手咁樣，咁我嗰下已經其實心滿意足，我覺得好夠噶啦。我哋做行街最主要嘅其實就係應該要俾一個家屬即係開解佢，營造翻一個氣氛，係俾佢同佢講話，人點都會走噶啦。其實老實啲咁講句，咁但係就係睇你自己點去應對。你要去帶一個比較輕鬆啲嘅感覺俾佢哋，去做一個大家都覺得舒服嘅喪禮。如果你係想入行嘅年輕人啊，我會建議你，一係你屋企好有錢，一係你就自己打其他工儲定一份錢，或者如果唔係你就會好辛苦入到行，你未必會揾到好多錢，你亦都會捱得好辛苦，或者你可能要返幾份工先可以繼續做到殯儀呢行。你覺得你有冇揀錯？我認為自己人生冇一件事揀錯過。